血壓高就在肝，血脂高都係在肝。調理唔使用大價錢嘅，記好一杯茶。首先呢，血壓高係在肝，因為中醫講啊，高血壓咧主要咧係因為呢個肝陽上亢啊、淤血瘀阻所導致嘅。一般咧會有呢啲頭暈啊、頭痛、耳鳴、心悸嘅呢啲症狀。咁其次咧，血脂高咧都係在肝。咁血脂高咧通常咧係由肝鬱氣滯影響咗呢個氣血運行，痰濕同埋淤血咧互結所導致嘅。所以咧通常會有啲胸悶脹痛啊、四肢沉重嘅呢啲症狀。如果你體檢查出嚟血壓高、血脂高，唔使食一大堆藥嘅。調理嘅關鍵啊，就係要平肝去瘀。辨證後咧，可以使用呢個經典中成藥山楂降壓代泡茶。入邊嘅山楂咧就活血化瘀，決明子咧就平逆肝陽，搭配埋咧夏枯草啊、菊花等6味中藥材，咁啊有平肝清熱去瘀嘅功效。咁啊對於好似血壓高、血脂高嘅呢啲朋友咧，就不妨咧堅持用佢嚟調理下。大家記低未呢？